大家好啊！又返嚟珍稀拍賣嘅預展，今次我哋睇下佢啲紙幣，永遠都係佢哋嘅強項啊！呢一張大家都應該比較熟悉，上海嘅一張英商，呢張係洋鈔嚟㗎。佢有幾張俾你揀，今次有洋鈔，有唔係洋鈔。上海呢張係一張試色，美輪美奐啊！都係上海，10蚊。呢張100蚊大額，少見啊！呢張都係一個洋鈔嚟嘅，非常靚嘅圖案。呢張係北京，好靚喎啲圖案，小朋友。好有我哋香港老子嘅風格。呢張應該係更加少見啲嘅天津啊！呢張呢係我唯一非常鍾意嘅日本紙，大黑天啊，財神爺。今次都有喎嚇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快啲上嚟睇下啦！好多謝大家。